Hello，我係 Winnie 啊，又介紹東莞嘅酒店啦。今次介紹東莞常平呢個歐亞國際酒店，咁介紹一間行政大床房俾你哋睇。好，今次依間房呢會有400幾尺大嘅，咁研究下先。哎呀，洗手間啦。手揸花灑、頭灑，亦都有一個浸浴嘅地方。咁佢哋都比較貼身，就俾咗一啲一次性嘅浴缸套，咁就唔使驚話污糟有菌啦。咁可以擺咗個套之後先浸浴啦。咁另外設備呢，就應有嘅用品都有嘅，洗手盆。沖茶嘅地方啦，但係嗰邊仲有一個茶具俾你沖茶嘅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咧呢度衣櫃喺呢度，好，有浴袍啦，有燙衫嘅燙板啦，一次性嘅拖鞋啦。有呢個夾萬嘅，咁另外呢邊呢，我最中意佢就有一個等行李嘅凳嘅位置，因為而家好多酒店呢都冇咗呢個位置俾你等嘅，將你嘅行李呢就要擺上台嗰度先可以打開嘅。咁另外有張大床啦，咁應該係超過1.8米㗎啦，咁大一個普通大嘅電視機。呢個係歐陸式風格嘅設計，所以啲嘢咧全部白色嘅，有蒸餾水配備啦。另外呢度咧就可以等下西裝嘅，呢個已經係好耐都未見過嘅等西裝嘅衣架啦。好，另外有一張寫字台啦，有張歐陸式嘅 sofa 啦。咁另外呢個我覺得好得意，好靚，就係一個斟茶泡茶嘅地方，應該講啊，呢個泡茶嘅地方，但係佢呢個設計咧，你會覺得好靚。咁另外就下邊咧有少少反光，但係下邊咧好多食肆嘅，方便你哋宵夜嘅。好啦，咁今次介紹嘅酒店呢個套房咧，香港 TripTop 金訂嘅價錢係498蚊，酒店價格有升有跌，次次都唔同嘅。咁希望你喜歡 Winnie 嘅介紹啦，咁訂閱多啲 ，share 多啲俾朋友，撳 like 多啲，等 Winnie 拍多啲片俾你哋大家睇。多謝你哋，多謝，拜拜。